各位港澳嘅街坊，今次真係有福啦！90零萬總價買到我哋身後呢個高爾夫球場上蓋嘅屋苑，而且呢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，送埋車位噶。咁呢個屋苑呢，翻到港珠澳大橋呢都係40分鐘，翻到我哋深圳灣口岸呢就係30分鐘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睇下樣板間先。你冇聽錯啊！1萬蚊嘅單價買到咁樣嘅一線高爾夫嘅景觀啊！咁我哋喺香港呢，呢個起碼要賣到30萬一平方㗎。我哋再入嚟睇下呢個廚房，哇！呢個廚房呢個空間非常之闊綽啊，差唔多有10個平方咁大，企6、7個人冇問題㗎。咁呢個廚房3件套呢，都係用一線國際嘅品牌，係方太嘅。咁我哋再入去睇下休息區，嚟望下呢個120平嘅設計啦，4個房間，而且間間房都望到我哋嘅一線高爾夫啊！首先呢個就係一個飲茶室嘅，再入到嚟呢係一間兒童房，兒童房呢做好個衣櫃，望出去呢個景觀都係好開揚嘅。咁我哋睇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就係做到一個3邊6床，而且呢入邊仲有一個浴缸嘅位置都可以望一下。咁我哋再睇下隔離。我哋呢個空間利用得非常之好啊，連過道都會有一個休息區。咁再入到嚟睇下呢間客房，呢間客房呢都做到哇咁大一個空間，同埋都係望到我哋嘅一線高爾夫同埋湖景嘅。總價90幾萬，首期10萬蚊就可以買到呢一套一線高爾夫，而且享受同別墅區一樣嘅配套啊，有會所啦，有泳池啦，而且係講緊6個字翻到我哋嘅深圳灣，係8個字去到港珠澳大橋啊！咁樣嘅單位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PM 我攞資料帶你睇樓啦。總價90幾萬，首期10萬蚊就